好啦，觀眾大家好啊！我係劉筍啊。今晚咧帶大家嚟行一行啊，好熱鬧嘅一個花市嚇。嗱，時間咧嚟到咗7:50，22度啊。咁我而家喺邊咧？西湖路啊。嗱，呢啲咧就係我上一集同大家提過嘅嚇。好多人喺度擺酒鬼啊！呢種咧就係廣州花街特有嘅一個景象啦嚇。好嗱，今日咧夜晚黑咧帶大家嚟睇一睇廣州最舊嘅、最古老嘅花市啊，可以追溯到去清朝啊，就係呢一個越秀區嘅西湖路花市啦。嗱，雖然咧就夜晚黑黑啲啊，但係咧入到去花市裏邊咧就好精彩噶啦嚇。哇！人多到嗱，上次咧我哋睇呢個睇呢一個天河花市嘅時候咧，就話到人好少啊。嗱，今日咧嚟睇下咩叫多人啊嚇！而且咧夜晚黑啊，因為咧就已經係放晒工啦，咁所以咧見到又係咧非常多人啊！嗱，咁西湖路花市咧好玩好玩在咧，佢係十字形噶，亦即係話咧佢係以中間一個花壇作為一個原點嚇，跟住咧十字形咁樣去分佈嘅。嗱，俾大睇有幾誇張啊嗱！嗱，呢種咧就真係叫做多人啦。呢度咧先係正常嘅我哋講話花市嘅熱鬧嘅情況嚇。哇！睇下幾熱鬧。嗱，基本上嘅情況就係咧，如果要行下邊咧，就只能夠非常緩慢咁向前推進啊！今年嘅呢一個金馬啊，基本上行都行唔喐啊，行唔過去啦，好誇張啊！哇！嗱，大家咧可以通過我哋嘅視頻咧，去感受一下整體嘅氣氛啊！今年咧確實係過年咧氣氛真係拉滿啦！哇！呢邊咧基本上就都係賣花嘅，跟住咧去到前面咧十字路口咧先會有其他嘅東西嚇。哇！基本上逼滿晒人啦。
呢邊咧就係走鬼檔啊！嗱，同埋咧旁邊咧呢邊啲梗鋪啊，平時咧賣牛雜啊、賣嘢食啊，咁呢啲鋪頭咧，哇就忙到咧一年到頭啊最旺喺呢個時候㗎啦。咁啊西湖花市咧，基本上咧就係同以前啊，我哋講緊同我哋細個去比咧，基本上冇咩點變化，都係咧咁熱鬧啊！食嘅，賣花嘅，跟住賣飾品嘅，咁啊全部都有啊！嗱，中間呢度咧全部都係走鬼檔。嗱，雖然咧就話冇天河花市咁有秩序感啊，但係咧講真嗰句啊，要嘅就係呢一種熱鬧嘅氛圍。我哋嚟睇下，呢個係麥當勞啊！麥當勞嘅攤啊，賣雪糕啊！哇，好多人啊，好熱鬧啊！好多人咧喺呢度咧打卡。檔爐，價錢又唔係好貴喎，15蚊兩杯啊，13蚊一杯，哦，唔係兩杯係一杯啊，15蚊13蚊，31蚊兩杯，唔算太貴。有開個車去寫你入唔到去㗎。我就話，係咪真係啲街坊話入唔到去啊，真係入唔到去啊！我咧就只能夠喺裏邊咧，慢慢咁移翻出嚟啊！幾誇張。咁咧，因為今日咧係倒數第二日上班啊，所以咧好多人咧就係落咗班之後咧，趁住呢個花市仲開咧，咁啊嗱聲過嚟行下先。因為咧再過2日咧就要開始春運啦，即係話大家都要翻鄉下噶啦，咁咧所以就基本上冇咩機會行啦。咁咧所以就係今日咧應該係高峰期啦，聽日今日2日嚇。我哋睇下，哇！一望無際，全部都係人啊！嗱，小朋友咧就佔盡優勢啦啊！騎住膊馬，咁啊咩都睇得到。咁我哋咧就只能夠企喺路上面睇。入去咧基本上就好難㗎啦，咁所以咧西湖路花市咧，我哋都係過嚟湊下熱鬧啊，感受下氣氛。跟住咧行到嚟呢邊咧就係賣銅器同港彩，稍微咧人會少啲嚇。咁我睇翻呢邊啦，平時咧呢個位置咧民居嚟㗎，哇！真係今日放滿晒風車喎，啊曾經都係何氏書院啊，哇係！嗱，往年咧有問題咧，就係話咧，佢中間呢啲位置咧，佢係封死，佢唔俾人行嘅，即係咧全部單向行駛。但係今年咧變好咗啦，嗱，咁啊會留翻啲叫做缺口啊，俾大家行。咁咧就唔至於話我想掉頭行唔到啊，棘住喺嗰度咁樣咯。
有進步嘅係。嗱，好多人咧喺度擺呢個走鬼檔啊，好鬼熱鬧㗎。啊，中間咧今年係一隻好大嘅燈籠啊，亦即係我啱先所講嘅中心點啊。啊，往年咧佢係牌樓啦，各種各樣嘅形式都有。今年咧，係一隻大燈籠啊！嗱，我覺得咧西葫蘆花市咧都係夜晚黑嚟咧更加有感覺嚇。朝早睇咧確實就冇咁熱鬧啊，而且夜晚黑咧開咗燈之後咧就好靚啦。呢邊咧好多人買風車喺路邊。相啊嘛，呢度直相啊嘛。冇錯啦，嗱，啱先我所講嘅原點就係呢度嚇，以呢度為中心咧，我哋係以十字形分佈嘅。好，我哋先行咗呢邊先。好啦，跟住咧喺呢邊咧，我哋繼續往前行啊！嗱，呢邊咧人會稍微少啲嚇，冇咁多人，因為呢邊咧就唔似啱先嗰度咁旺啊。嗰邊咧啱先係賣花嘅，所以咧人會多啲。啊，往年都係咁樣嘅，呢邊咧人會少啲啊，但係咧其實都唔會話少得好多。呢個係執信嘅攤位啊，執信中學啊，佢哋應該係義賣吧，我估計，全部都係學生喎。哇！呢邊係大灣雞。呢邊咧比較多嘅就係一啲走鬼檔啊，走鬼檔會比較多啲，包括係平時咧嗰啲梗檔啦，而家都攞嚟賣風車啦。呢個叫名門啊，賣酒嘅。入排隊有咁多人啊！嗱，跟住又翻嚟，又係買花啦。嗱，平時嘅檔口咧，生意都唔做啦嚇，出讓出嚟咧賣下風車啊。呢邊有好多年桔喎，嗱，好明顯大家 feel 到咧，就係賣文創咧係最旺嘅，反而呢啲賣年桔嘅地方咧仲冇咁旺嚇。啱先我係見咗麥當勞啦，馬上呢度有肯德基啦。一人咧就霸一個路口啊！好，等我哋睇下呢一個裝置先。呢度裝飾咧就係
有馬仔啦，新年快樂啦咁樣嘅。太多人啦！呢個係馬上有錢啊！呢度係咩啊？哦，就係啱先肯德基㗎。肯德基上面有條好細條嘅鰲魚喎，哈哈，幾有心嚇！好啦，嗱呢邊咧稍微人會冇啱先咁多啊。哦，呢度中間咧仲要做咗一個缺口出嚟喎，又幾好喎！唔係全部都係鋪頭啊，即係大家可以有啲選擇啊，即係話我可以選擇我唔行啦，我走翻出嚟咁都得啊。呢啲係傳統嘅花檔啦。嗱，咁我哋有觀眾咧就會問到話，其實咧，係咪而家國內基本上咧都淨係收呢一個電子支付嘅咧？唔係嘅嚇，唔係嘅。咁啊，其實現金咧都係好受歡迎㗎。現金咧，你無論去到邊度咧，都仲係會收嘅。呢邊就全部都係賣走鬼檔啊，賣風車啊，賣飾品啊。哇，好熱鬧啊！我哋可以睇下啲梗檔，平時嗰啲檔口咧，全部攞嚟賣晒風車啦嚇。嗱，行翻出嚟呢度咧，俾大家睇下呢個啊，呢隻白切雞啊，白切雞奶啊，薑葱白切雞味牛奶啊，我哋本地嘅老牌子風行牛奶出嘅啊，之前我哋喺天河花市都見到佢啊，仲要上晒電視添啊，唉，真係犀利。好啦。我哋要睇到標誌啊，順住人流走啊，千祈唔好逆行啊！我哋又翻返嚟中間啦。好，我哋繼續往前。遵从中共人员的指挥，按照指定的路线进出花市。嗱，我哋喺天河花市咧，基本上咧仲可以話同我嘅視線咧齊平嘅情況下咧，帶大家去行啊！但係咧嚟到呢度真係唔得啦，一定要舉個高個頭頂先得，因為咧如果唔舉個頭頂咧，就只能夠見到人逼人嘅情況啦。人流擁擠。哇！大家可以睇到啊，真係基本上咧，你行到邊度都係咁多人，非常之熱鬧。平時咧賣衫嘅鋪頭咧，全部變晒賣咩啊？賣風車啊！依間以前賣衫啊，平時賣衫㗎嚇，而家都賣埋風車啦。有殺錯冇放過啊！哇！嗱呢度咧又係賣花嘅，咁咧就非常非常之逼啊！
哇！呢、個係清一色，全部都係財神風車喎，幾壯觀。哇！仲有財神啊！買3分之以後買個數。哇！唔好行。太誇張啦！嗱，依家咧所在位置係教育路啊！嗱，我見到有一棵超大桃花，啊，鎮店之寶啊呢棵。那這家可能也差不了多少。唉，好啦，行到嚟呢度咧，呢個位置可以緩一緩啦，因為咧人流咧就冇咁密集啦。太誇張啦！呢度係大灣雞脆響站喎，哦，亦即係話咧，同我哋喺天河花市見到一樣啊，專門賣大灣雞嘅。小馬。嗱，咁呢邊睇到九耀坊咧，裏邊咧都非常熱鬧啊，不斷有人咧湧入去。咁咧都係無非係賣下風車啊、賣嘢食啊咁樣啦。哦，大風車啊！嗱，呢個花市咧應該就係廣州人流最旺嘅花市啦。超級大風車，啊，超大彩虹風車。呢個有排嗱，馬上行到呢度咧，又係嗰啲專門賣各種各樣嘅文創嘅店啦。嗱，呢個揮春店咧，我哋喺天河都見到啊，冇諗到佢哋竟然咧嚟到呢度都仲有分店啊！哇，係啊，金色風車，好大隻。嗱，呢邊就犀利啦。嗱，我哋見到有啲咧。好紅嘅 IP 啊，咩辣布布啊，有啲好可愛嘅有啲迪士尼嘅 IP 啊都有嚇，哇，好靚啊！呢個非常之特別嚇，喺外邊咧都冇見到啊。哇！呢個犀利啊！大家知唔知道呢個係咩寓意啊？嗱，呢個咧係一隻馬仔啊，跟住咧關鍵係下邊咧一大抽鎖匙。包租婆啊！包租婆咁大抽鎖匙啊！呢個形象咧非常之獨特啊，好啱我哋廣州嗰啲有租收嘅。咁啊呢個袋仔，可以攞嚟裝利是、裝手機喎，OK 啦，幾得意。用我哋鎖匙串做形象啊，都幾別出心裁嚇。呢樣嘢咧，真係好有廣州嘅特色嚇。網上邊成日都話我哋廣州咧嗰啲啲人唔翻工嘅咁有錢，全部係收租啊！平時着拖鞋背心，跟住咧揸抽鎖匙咁就去收租啦。呢邊係咩嘢咁旺嘅？又係啲原創品牌啊！
好啦，嗱，行到嚟路尾啦，咁啊前面咧就係書坊街啊。還過去嗎？啊，咁呢邊咧接住係惠福路嘅，呢邊咧就稍微而家睇咧不斷咧都係有人行緊入嚟啊！我哋睇睇呢邊，嗱呢邊咧啲人咧應該係由北京路嘅路頭嗰度咧就過嚟嘅。好啦。哇！真係太犀利啦，太旺啦，人太多啦。呢邊啲風車咧，我覺得啊，比天河嗰邊咧會更加有創意啲喎。有好多嗰啲而家後生仔好中意嘅一啲動漫角色啊，譬如話呢個咧就係我太太好中意嘅黐卡哇嘅角色啦，嗰隻兔仔嚇。呢邊啲特色嘢多啲嚇，仲有林峰啊，可能大家睇唔到，俾大家睇下，林峰啊，呢個係尋秦記嘅形象啊，非常有創意。等錢送上門，哇，好犀利喎！嗱，我好中意呢個啊！呢個非常之有特色啊！攤大手板，等錢送上門。送機雜貨，犀利。OK， 好有特色啊！喂，有大紅啊！呢邊咧有一個係專門粵語嘅呢個係專門喺社交平台上面咧去推廣粵語嘅，收工即走，盡忠職守哇，好正啊！呢一個對聯，我哋逼入嚟睇下呢個，哇！收工即走盡忠職守正唔正？有錢唔奇啊，食極唔肥喎，哇，好正啊！呢啲係我哋自己嘅廣府特色啊！跟住咧又到大灣雞樂園啦。一般咧，而家我睇到啲風車大概係20蚊到50蚊不等價錢。基本上都係咁嘅價錢啦。呢度仲有益力多啊！哇，好大支益力多喎！哇，呢支好正啊！
幾大支。係啊。嗱，咁我哋咧就帶住大家咧行晒成個過程啊！咁咧其實咧我哋行花街咧都有個寓意嘅，就係咧行完花街之後咧，咁啊叫做轉大運啊！我哋今日咧就帶大家咧從開始一路行兜一個圈，咁啊亦都提前祝大家咧馬年咧可以行大運心想事成啊！嗱，呢邊又開始多人咯喎。呢邊係食嘢嘅。咁香啊！點解突然間？好啦，跟住又試行翻嚟中間啦，跟住咧我哋仲有最後嘅一格啊！行完之後咧，我哋基本上咧就行晒成個西湖路嘅花街啦。呢一格咧亦都係最多人嘅一格嚇，即係亦都係接壤住北京路嘅，接壤住大佛寺嘅嗰格啊！因為嗰度咧有牌坊，所以咧肯定係人最多嘅。冇錯啦，就係呢邊啊，我哋嘅右手邊。请不要逆行，不要追逐打闹。二，请不要携带易燃易爆物品进入花区。三，请注意保嗱，呢邊就開始咧，就係成個西湖路花市最核心嘅位置啦。今年咧仲好貼心啊，有啲工作人員咧係着住漢服嘅，就叫大家咧順住人流走嚇。呢邊咧亦都係最靚㗎，頂上咧仲掛滿晒燈籠喎，哇！呢個係廣州好出名嘅天晴銅藝啊，專門做銅器嘅非遺啊。都其實有好多街坊係真係過嚟買花㗎喎。請注意保管好自己。哇！人好多啊！我哋就唔行入去啦，因為咧行唔到入去啊。對面有一個南越王博物館嘅文創啊。
呢啲咧應該係全部都係工作人員咧義賣嘅，義賣風車，全部都係小朋友，幾好幾好。啊，利物浦喎，咦，年年都見到佢哋嘅。啊，佢哋應該係專門做文創嘅。哇，好得意喎呢頂帽。我哋睇下先，仲會喐下喐下喎，幾可愛。啊，隻馬仔喺個頭頂度喐下喐下。38蚊嘅風車啊！行到邊個位啫？哇，好旺啊！黃色頭髮邊個啊？視頻呢個頭髮佢啊！喺前面個袋度啊！哇，好啦，我哋咧快啲去牌坊度睇下先。嗱，呢邊咧有咩咧？又係大灣雞啊！大灣雞油桶啊！啊，我哋睇下呢個大灣雞油桶先。啊，幾可愛！嗱，咁嘅情況咧，會持續3日啊！應該會去到唔止啊，應該係會去到年29啊，跟住咧到凌晨咧都仲係會咁熱鬧嘅。咁凌晨時間咧應該講下係最忙最多人嘅時候。點解咧？大家都喺度買平嘢啊！前幾年咧我都會趁住凌晨時間咧咁過嚟睇下可唔可以買到啲平嘢。不過咧最終都係湊個熱鬧啫。可能咧人會比而家仲要多。好啦，嚟到咗最多人嘅地方啦。呢個咧就係今年嘅西湖路花市嘅牌坊。好多市民咧，好多街坊喺度咧打卡留念啦。拍不到，前一點，前一點。你拖拉着妹妹。好啦，呢個牌樓咧，同隔離嘅大佛寺啊，互相呼應啊！亦都可以講係互相輝映啊，非常之靚。好，咁我哋繼續向前行啦。你令個人影相嗰啲，影相係嘛？收佢啦！你睇個頭啊，影唔到個頂。今年咧叫做共樂樓啊。OK，呢邊咧大佛寺，大佛寺呢邊咧應該係都係洋紫荊花咧都開咗好靚。亦都有非常多嘅市民咧，真係過嚟呢邊咧，叫做新年祈福嘅。嗱，俾大家睇下，行花街已經係屬於係國家級非遺啦。你打交嘅，打交嘅。好嘛，唔俾你去打咯。好啦，嗱，前面咧
又有一個裝飾品喎。今年係乜嘢咧？我哋過去睇下先。上年個裝飾咧非常之靚，非常多人咧特登過嚟打卡嘅。今年咧應該係駿馬啦，係嘛？即係萬馬奔騰嗰啲駿馬圖啦，我估啊。我睇下先。今年咧就係萬馬奔騰啊，應該係。幾多顏色啊？有粉紅色都有。有一片料啊！有一片料。過嚟睇下先。一馬當先啊！咩啊？我呢隻運動嘅。一馬當先，萬馬奔騰。夾住啊！好，我哋去後邊睇下啦。葉派吧，影相啊！係啊，你唔影你就行開㗎啦，啲街坊話今年太多人，確實啦。今年咧，因為天氣咧又唔凍喎，咁啊，所以咧，我覺得今年嘅人咧，確實係比往年咧會稍微再多啲嘅。好啦，行翻出嚟呢度咧就係北京路啦。好啦，咁我哋咧就掉頭啦。中間轉翻過嚟呢邊。呢邊睇咧，大佛寺就會更清晰嚇。有啊！可以買啊嘛。睇下先啊！不要停留，人群擁擠，請好停留。人群擁擠，不要停留，人群擁擠，請好。今年咧牌樓前面嘅小景叫做萬馬奔騰，果然係啊！請不要停留，人群擁擠，請好停留。好。人群擁擠，請不要停留，人群擁擠，請好停留。人群擁擠，不要停留，人群擁擠。有俾人散針落咗。喺呢個馬啊！萬馬奔騰啊！呢度就得。嗱，好啦，由於時長限制啊，所以咧我哋要稍微咧加速啦，要行快少少先得啊，因為咧今日咧呢度啊，實在係內容太豐富啦啊，咁啊，我哋要揸緊時間啊，快啲咧帶大家行完我哋嘅呢一個循環先。你個呢度啊！分鐘仲有分鐘。那個跳完廣擺這邊。
挺大的。哇！真係實在係太過於熱鬧啦，人太多啦。5月份啊嘛，講咗啦，5月份啦。金魚燈啊！不動到了，兄弟。確實係啊，好多街坊都話行唔喐啦，係確實真係行唔喐啦。一个5个2个，有个倒档空口没事吧？广州市历史建筑。得㗎個现在做的有辣有不辣？光辉和不仁，越秀好啦，嗱，我哋又嚟翻中間呢度啦嚇，咁啊最後一段啦。提前呢就要就個收尾啦。咁啊，俾我感覺咧係今年咧比往年咧仲要熱鬧啊！往年都熱鬧啊，今年咧比往年仲要人多啊！可能今日係第一日啊，最高峰嘅時候啊，所以咧大家睇到咧，幾乎咧行到邊度，每一個檔口全部咧都係人嚟嘅啊！而且咧根本冇辦法咧去逆行㗎，只能夠順住人流嘅方向咧啊一路行。咁啊，今年咧成個過年嘅氣氛咧就確實係好好啊，比往年咧即係都要更加熱鬧啦，更加有年味啊！咁啊，老實講咧，其實你話各種嘅一啲年貨咧，其實就都係大同小異啦，每一年。但係咧，我哋作為過年前嘅一個傳統嘅節目咧，呢個保留節目咧，作為廣州人咧，肯定要過嚟行下感受一下，絕對咧就唔會錯過嘅。OK， 嗱咁我哋咧視頻咧都接近尾聲㗎啦。
咁咧，如果中意我嘅頻道咧，記得要點個訂閱嚇。然之後咧，每日咧跟住我哋嘅鏡頭去睇廣州。我哋係每日都會更新嘅。如果中意我視頻咧，亦都可以點個 like 之後咧，轉發俾更多人知道。嗱，今期咧，我哋係帶大家行西湖路嘅花街嚇。好。我係盧筍啊，每日咧都會帶住大家周圍去，咁啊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嘅頻道。再同大家拜個早年啦，祝大家咧馬年咧一馬當先啦，心想事成啦，跟住做咩都順心順水啊 ！OK， 好啦，咁我哋行埋呢段之後咧。我哋今日嘅視頻咧，其實已經超晒時㗎啦，咁啊多謝大家嘅耐心收睇。我哋咧下期視頻咧，再帶大家去睇其他地方，千祈唔好錯過啊！提前同大家講拜拜先，我哋下期視頻見啦，拜拜。马仔风车10元3个。你牵着手，你让谁？目前人流较大，为保障大家的安全，请大家有序前行，不要在拍照后。